Hello，歡迎咧，大家又嚟到呢一個家家 home 啊！咁啊，話說咧喺大概個零兩個月之前呢，咁我哋咧喺 Nottingham 呢度咧就幫咗位客人咧收咗一個兩房嘅投資盤嘅。咁當其時咧，我已經講咧透露咧個盤咧，我哋係會幫佢做翻一個翻新工程啦，同埋咧係會出租嘅。咁嗰陣時咧，我哋未做嗰個裝修工程咧。咁就未可以出到話幾錢租同埋幾時可以起租，哇！但係嗰陣時咧已經超多人咧 PM 問我關於間屋嘅詳情啊。咁嘅原因就係因為咧呢一間屋咧嗰個地理位置咧非常之好啊，因為佢咧就喺 Tesco Extra 隔離 ，literally 行2分鐘就到啦。同埋呢度咧係有3間名校嘅校網區，有小學有中學，全部 outstanding。咁而且咧個地區咧呢度周圍咧全部都係啲老人家啊，比較即係白人老人家啲比較和平少少嘅地區啦。因為呢度係 Beeston 嚟嘅，係屬於 Nottingham 嘅 Beeston 地區。咁就係個治安出名都係好啦。咁呢度附近有個軍營嘅，同埋咁就同埋附近住嘅都係啲老人家啦。學校 literally 咧就喺呢一度行過去咧，喺後面又係行2-3分鐘已經有學校嘅，所以嗰個地理位置係好到即係有啲嚇親人。咁不過咧佢間屋咧就細少少，得2間房嘅。咁我哋咧今日咧一齊帶大家咧睇下咧裝修完之後咧間屋咧係變咗點樣嘅。好啦，嗱我哋咧入去呢間屋度參觀之前咧，例牌都講一講佢嘅 location 先啦。咁首先咧呢間屋咧就喺 Nottingham 啦。Beeston 對落呢一個 area，Long Eaton 同 Beeston 嘅中間，咁喺 Tolton 呢一個位置，係啦。咁啊，佢對面嗰度咧就有個軍營啦。咁最主要咧，佢嘅好處咧就係咧，佢好近呢個 Tesco Extra 嘅。咁我啱啱條片度咧亦都話俾大家聽點樣行過去個 Tesco Extra 度，真係超級近，真係行路2分鐘。呢度出嚟門口咧就已經係巴士站啦。咁巴士站咧有幾條巴士線咧係可以出到去市中心嘅。咁另外再落嚟咧喺後邊咧，亦都有咧，譬如麥當勞啊呢一啲嘅，咁喺呢一度嘅啫，就咁喺呢一邊有麥當勞啦，有一個 Chilwell 嘅 retail park 啦。咁就算你話咧要行路過嚟呢一邊咧，講緊都係15-16分鐘嘅啫。咁啊，未計佢前面有嗰啲Tesco Extra 巴士站嚟行去呢度超市呢一度。咁咧都係講緊14分鐘，基本上咧你日常所需啊，巴士站啊、超級市場啊、食物啊、購物啊，咁基本上咧已經可以喺呢個社區嗰度咧係完全完成晒嘅。再落嚟咧亦都望一望佢個校網，佢個學校網咧真係可以話係非常之厲害嘅。首先第一件事咧就係呢間屋咧就喺佢嗰個社區嗰度咧已經有一間咧呢個叫做 Chetwynd Spencer Academy 啊，應該係咁讀啦。係啦，咁佢就係一間 outstanding 嘅小學嚟嘅，就正正就係喺佢呢個社區嗰度嘅啫。基本上咧望都望到咁滯嘅。咁再落嚟咧，佢亦都有一間中學咧，亦都係 outstanding， 亦都係 cover 住呢間屋嘅位置嘅。咁有一間中學啦，都係 outstanding 嘅。再過嚟呢邊亦都有一間小學咧。係呢一個cover 住呢一間屋嘅位置，不過呢間就係一間 Catholic 嘅 Academy， 咁就我唔係好肯定佢需唔需要係教友先可以讀啊。咁但係都唔緊要，你話 outstanding 入唔到，其實仲有其他，譬如呢度咧有間 nursery 啦，呢度咧亦都有一間 junior school 啦。咁呢間就可能約莫爭少少未掂到啊。咁呢度亦都有一間中學嘅就係 good 嘅 Chilwell School， 咁就呢間咧亦都 cover 住咧呢一個 property 個 area 嘅。咁下面呢一間咧 Grange Primary School 可能就窄少少，就可能有少少唔係好到嗰個 area， 但係 so far 咧呢世有4間學校咧係 cover 住咧我哋今日要介紹呢個租盤嘅，而且裡面有3間學校咧都 outstanding， 有2間係呢個小學，1間咧係中學嚟嘅。好，咁我哋廢話唔講啦，我哋馬上去睇一睇間屋係點樣。好，咁我哋而家咧馬上咧嚟參觀下。首先咧，我哋睇一睇左手邊呢度咧，其實係擺垃圾桶嘅一個房嚟嘅。咁我呢個房咧都同佢油都有嘅，你見唔見到呢個啡色油係我哋全身幫佢油嘅。咁裏面咧就擺垃圾桶嘅，係啦，所以業主好貼身，即係整間屋咧都係同佢全部翻新晒。好，入到嚟咧，馬上咧你就會見到咧。嗱，呢間屋咧，所有你見到嘅牆嘅油咧，我重新油過晒嘅，全部油過。咁啊，地氈亦都係全新鋪啦。呢度個地板亦都係全新鋪啦。成間屋每一忽嘅地板都係重新鋪嘅。呢一埲牆嗰個牆紙咧，亦都係全新嘅。所以你見到嘅所有牆、地板、地氈，全部都係新。好，入嚟咧，首先咧睇一睇個廚房位置先啊。
咁啊，廚房咧上次有好多嘢都係 missing 嘅，例如咧就係個抽氣扇啦，個抽油煙機啦係冇嘅之前。咁我哋呢個新裝咗一個 Samsung 嘅抽油煙機俾佢。咁同埋咧呢一個煮食爐咧，本身嗰個咧就較為舊少少嘅，咁所以咧業主咧都好大方咧，係成個換咗全新嘅焗爐。咁啊係雙焗爐，下面一個仲有膠紙，所以掹唔到出嚟係啦。咁啊呢個係一個新焗爐嚟嘅。明火煮食啦，再落嚟咧有一個全新嘅洗衣機啦，咁咧呢個洗衣機都係業主買翻嚟俾租客用嘅。再落嚟咧呢一邊咧亦都有一個全新嘅雪櫃 ，Bosch 嘅雪櫃，係啦，咁啊喺呢邊開單門雪櫃啦，咁就已經安裝好噶啦。咁所以咧係都幾抌本啊佢個裝修。嗱嗰啲台呢啲咧就之前上手剩落嘅，咁但係其餘所有嘅你見到嘅電器啊、煮食爐啊、洗衣機啊，咁全部咧都係全新買翻嚟嘅，咁亦都係 professionally clean 咗嘅成間屋。咁啊再落嚟咧見到呢個地板咧係鋪到入去咧呢一個櫃仔裡面嘅，我哋櫃仔裡面都係 professionally 咁樣砌好個地板嘅，咁所以咧你見到咧係都幾花心思去做咯呢一個裝修盤。咁啊再落嚟咧就係個客廳飯廳位置啦。咁個飯廳位置咧嗰個鐘咧保留咗喺呢一度啦。咁但係咧後面呢一埲牆嗱，呢度其實呢兩埲牆就冇大改動，因為本身已經好靚仔啦。咁純粹係個地板咧係鋪咗全新嘅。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呢間房咧同之前係約莫係差唔多。咁但係咧就所有油咧同佢油過晒，天花板啊、依兩埲牆啊都同佢油過晒嘅。至於花園方面咧，上一次嚟咧呢一橛咧係有啲爛嘅，咁所以我同佢修葺好咗。你見到咧而家係呢個地下呢個位置好整齊啦。咁同埋後面咧嗰度有隻門，有機節有個門咧，本身係開唔到嘅，即係開唔到鎖唔到。咁我哋而家亦都幫佢整翻啦。咁所以大致上咧個花園咧係非常之整潔，冇乜嘢 maintenance。見到呢啲草咧係唔會生嘅，即係唔會生到好長咁樣嘅，亦都唔需要剪草嘅。所以基本上你個花園都冇乜嘢要執嘅。好，咁我哋睇完下面啦，馬上咧就上面樓上參觀一下嘅。咁因為我鋪咗新嘅地氈啦，呢一度樓梯，咁所以我要除一除鞋先嚇。全新嘅地氈喺個 landing 位置。好，咁上到嚟咧，介紹下個 landing 位有啲乜嘢先。左邊就有一間房，呢度有個櫃啦，然之後呢度有個廁所啦，右邊呢度都有間房嘅。咁我俾你睇一睇個 landing 位。就咁樣啦。好，我哋去右手邊第一間房睇睇先啦。好啦，呢間咧就係全新裝修過嘅一間睡房啦。咁你見到咧左手邊呢度咧係有一幅大嘅牆紙啦，全新黏上去嘅啦。再落嚟咧，亦都係全木地板。咁啊，本身佢有個地板，但係就好差嘅，已經好爛嘅啦。我哋全新同佢鋪個地板，同樓下係一模一樣色，一模一樣嘅風格嘅，係啦。咁啊，其他地方咧，全部油晒油。咁另外呢個櫃咧，本身個顏色咧都係好核突嘅。咁我哋都係重新幫佢油咗個油嘅。你見到裡面都係全新幫佢油過晒啲油。咁另外咧，亦都同佢咧裝咗一個全新嘅窗簾啦。咁呢度望出去咧，就望到出面個街景嘅，係啦。咁啊，再喺個角度俾你睇一睇。好，咁我哋再落嚟咧，睇埋咧第二間房啦。嗱，嗰度係呢個第二間房，就喺呢度。第二間房咧，同樣嘅風格，不過就大少少呢間房，亦都擺多咗張雙人床嘅，好闊落啦！呢間房係。咁啊，有盞好靚嘅燈飾啦，上次喺度都有啦。咁呢個牆紙亦都係我哋重新幫佢黏嘅啦。咁啊，非常之靚仔啦！呢個牆紙個色調有翻個 feature wall 嘅效果。咁另外咧都係全木嘅地板，非常之靚仔。咁啊，樓下樓上都係木地板。咁啊，基本上淨係得 landing 位係地氈啫。咁呢度咧就對花園噶啦，呢個係新嘅窗簾啦。咁呢度咧就係望住出面花園嘅位置啦。咁啊，太陽曬入嚟都非常之光猛嘅。好，咁我哋再落嚟咧，睇埋個廁所方面啦。嗱，呢度仲有個櫃嘅。咁呢個櫃裡面咧就係個 boiler 嗰個 water tank， 因為依家我係用 conventional boiler 嘅。咁啊，呢度咧個架我哋都重新油過漆啦，面漆咧亦都油過啦。咁所以成間屋咧係白雪雪、滑捋捋，咁就俾人一種好乾淨嘅感覺。再落嚟就係個廁所啦。
咁個廁所嘅改動咧就比較細嘅，即係譬如啲磚呢啲咧，我哋就冇拆到。咁但係咧就同佢做咗幾樣嘢嘅，譬如咧就係換咗呢一個座廁，成個座廁同佢換咗個新嘅。然之後咧呢一度咧亦都同佢咧係擠翻晒啲防水膠邊啦，省翻令佢啦。同埋咧呢一個花灑頭咧都係同佢換咗個新嘅花灑頭嘅。咁所以個廁所咧而家望落去咧係非常之光猛啦、整潔啦，同埋盞燈咧亦都同佢換咗盞好光嘅。咁所以而家咧個廁所係特別光猛嘅，咁亦都係 laminate flooring 啦，所以咧就你睇落去咧，成間屋咧除咗 landing 位全新地氈，其餘地方全部都係地板，咁所以咧你個打理咧就非常之容易嘅。好啦，咁我而家咧就帶大家咧行出去呢一個社區嗰度咧，睇一睇咧去出面嗰度咧究竟係有幾近嘅啲嘢。嗱，咁而家咧我哋頭先咧就喺嗰度行出嚟啦，咁然之後咧出翻嚟呢條大街啦。咁頭先我見到咧 Tesco Extra 喺嗰度後面嘅，咁其實呢度行過去轉左行就已經係 Tesco Extra 啦。喺呢度有個軍營啦。Beeston 咧，如果大家有留意開 Beeston 區嘅屋咧，咁呢度都知道呢個區係好好嘅啦。因為我喺呢個位置都幫好多客人買過樓。咁呢度行出嚟就已經係巴士站啦，見唔見到？呢度有個巴士站，咁啊非常之方便啦。就算唔識揸車，完全唔係問題。你見到平時呢度都係啲白人喺度行。周街行，呢度就冇乜治安嘅問題嘅，屬於係比較好嘅區域。行過嚟 Tesco 係分半鐘，要行到門口就2分鐘咯。見唔見到呢度就 Tesco 啦，超級方便，完全唔使識揸車喺呢個地方度住嘅話。好啦，咁呢個盤呢就係一個出租盤嚟嘅，咁而家已經 ready 㗎啦，咁所以呢，如果大家係真係對呢個盤有興趣嘅話呢，一如既往去翻我哋家家 Home 嘅 Facebook 專頁嗰度，右下角呢個位置 Facebook PM message 我哋嘅工作人員，咁我哋工作人員呢就會俾翻關於呢個盤嘅詳細資料你參考嘅。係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日呢條影片嘅話呢，記得要 like、share、subscribe， 撳埋鐘仔，咁就知我下次幾時出片。時間差唔多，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